喺部車度聽歌係一件好快樂嘅事，車入面就好似自己嘅小天地。喺呢個密閉嘅空間，無論慢歌定快歌，都可以完全沉醉落去。但偏偏呢，我部車上咗年紀，右邊個喇叭壞壞地，每到播副歌嘅時候都好大雜音，好難受。揸車亦都因為咁而變咗噩夢，聽到耳朵流產。件事搞到我晚晚瞓唔着覺，有時漏夜起身睇下有冇啲平嘅 speaker 賣，平極都講緊80-90蚊，唔係我一時三刻拎得出嚟嘅數字。最後呢，都係死死地氣揸車帶住個 AirPod， 但係呢件事困擾咗我好耐，我好想搞掂佢，所以我決定要去碰碰運氣。撲街仔咁啊！根據阿銀拍片第2定律呢，咁係咩定律呢？就係拍片必落雨定律啦。咁今日都唔例外啊！唔知點解係落雪㗎。咁我俾你睇下依家幾多度？咁啊8度，唔知點解呢？8度都會落雪啊！可能因為傻仔出門就招風雪啦。咁但係 by the way，咁今日嚟到 Pick and Pull 啦。咁呢度有咩賣嘅呢？咁基本上係咩都有得賣嘅，只要係部車度拎到出嚟嘅嘢都有啦。咁啊，帶大家入去睇下。各位 homie 咁啊入到嚟 Pick and Pull 啦，咁你見到好多車㗎，所以你第一樣嘢咧就要揾翻你想 pick 嗰部車出嚟啦。咁今日我係揾自己部車嘛，Acura 嘅 TL。咁你要點揾咧？咁其實你除咗可以問呢度嘅職員之外啦，你可以問佢喂，部車喺邊啊咁樣，咁佢就會俾個 number 你。咁例如呢度係第64行啊，呢度係65行啊。咁點樣 search 你部車係第幾行咧？咁你就可以。咁去翻佢個官網啦 Pick and Pull 揾 Acura TL， 咁打翻 postal code 啦，跟住就碌，跟住下邊咧就會 show 你部車喺邊個位俾你睇噶，同埋佢會有個日期啦，就同你講呢部車係幾時送過嚟。咁日期係有咩意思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你過到嚟部車唔一定係咁樣噶，即係你見到幅圖好似有個泵把喺度啦。咁但係可能個泵把已經俾人劈走咗啦，咁佢唔會 update 嘅。咁你點樣估呢？就你睇佢部車係幾時圖啦？2月27號。咁因為佢日期比較新啦，咁所以佢個泵把呢有機會仲喺度。咁例如呢部呢2004年嘅 Acura， 咁你見1月20號已經到咗啦，咁可能佢個泵把呢已經唔喺度啦，因為日子比較長啦。咁要睇翻你去邊間啦。我而家係喺52街嘅，咁所以得呢2部嘅啫。咁呢部係4代 TL 啦，2009年，咁啊唔關我事。我要揾2004到2008年嘅3代 TL 嘅右邊個喇叭啦。咁如果呢2部右邊個喇叭都冇嘅話呢，我就要去第2間啦。咁 Barlow Trail。咁仲有好多部啦，咁但係因為呢間比較近，所以我嚟過呢間啦。咁我首先呢就會睇呢部2月27號2008年嘅 TL 先，咁啊睇下佢嘅喇叭健唔健在，同埋靚唔靚仔啦。咁如果靚仔就劈走佢咁樣。嚟到第41行啦，咁原來係喺門口嘅啫，咁樣。咁啊一嚟呢就已經見到啦，我已經認得個尾燈啦，咁啊 TL 啦。但係呢度咧就係我啱啱講嗰樣嘢啦，你見我頭泵把咧已經係冇咗噶啦，俾人拆走咗啦。咁所以 Pick and Pull 咧就係手快有，手慢冇啦。你見到如果你要開腦嘅話咧，可以喺度劈啦。冷氣泵你可以喺度劈啦。你要打藍膜可以喺度劈啦。但係嚟劈嘢咧就有一樣嘢要留意翻啦。咁話到明 Pick and Pull 咧，你係要自己帶架撐噶。咁今日帶咗咩嚟咧？螺絲批套裝。加埋呢個撬啦，因為我要拆喇叭啊嘛，所以我就要撬開個 panel 噶。咁理論上係唔使好多架撐嘅啫，咁就睇下拆唔拆到先。好好彩地咧，右邊個 panel 係仲喺度嘅。咁理論上咧個喇叭都應該仲喺度嘅，不過就要拆開嚟睇睇啦。咁有陣時你見到例如左邊呢度咧，佢就拆開晒啊。咁呢啲你就唔使自己拆個門板啦。咁你見到 driver side 呢個喇叭咧係仲健在㗎。咁如果我係劈左邊嘅話咧，我就唔使拆個門板啊，咁啊直接撬個喇叭出嚟就得，咁啊輕鬆好多。咁啊嚟之前咧都做過啲功課啦，我就要拆幾口螺絲嘅啫。咁呢度1口啦，呢度2口啦，呢度有塊板咁收埋2口螺絲嘅。咁啊仲有窿啊，咁啊收埋得好深啊，佢好怕醜啊。咁啊唔知個 camera 影唔影到？總結咧咁就係1、2、3、4，咁拆咗4口螺絲咧，就可以成個 panel 撬出嚟噶啦。咁試佢咩料？
呢粒螺絲係唔知塌咗定咩啦。正常嚟講，如果我有把靚啲嘅鉗咧，可以一下咁樣褪出嚟嘅。但係我呢把個口就太細啦，咁所以我嘗試唔理呢粒螺絲啦，直接試下拆個喇叭出嚟。咁就拆之前咧，睇下個喇叭靚唔靚仔先。咁咪拆咗出嚟唔靚仔，嘥時間嘅啫。咁摸一摸佢啦，睇下表面有冇裂痕啦。咁最主要就係呢個，我唔知叫咩啊。咁呢塊膠咧就唔會有啲咩裂痕啊、裂開咗咁樣。咁如果唔係就會好似我右邊個喇叭咁樣有啲嗒聲啦，就好奇怪嘅聲音咁樣。咁我摸落去都靚仔嘅，咁拆出嚟睇下先。有 feel 咁啊，拆咗出嚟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咁啊檢查下睇下個喇叭有冇啲爛啦。咁望落就冇嘅。咁同時咧 ，pick and pull 都係啲好 hardcore 嘅地方啦。你見到成個波箱係俾人抬咗出嚟噶。咁所以你有能力嘅話咧，呢度係可以抬計或者抬波箱噶。我遲啲試下啦，如果有機會嘅話。不過希望就冇機會啦，因為我都唔想我部車冧計啊。咁唔建議 pick 係咩咧？就係例如咁鮑魚啊、霹靂碟啊、霹靂皮啊，咁呢啲損耗件就唔建議 pick 嘅，因為你攞翻去都唔知個 condition 好唔好啦。例如呢個咁樣個鮑魚，個 piston 係出咗嚟嘅，咁你唔知收唔收得翻埋去噶啦。咁而且都用爛啦，大多數啲霹靂皮、霹靂碟，你都好難會揾到新件啦。咁啊，主要都係 pick 一啲外觀嘅嘢啦。咁例如沙板啦，都係好適合 pick 噶。咁因為呢度都係，我記得都係100蚊左右啦。咁你上網買塊沙板，噴埋油，閒閒地都400-500蚊噶啦。咁喺度就平好多啦。咁當然個 condition 一定好啦。咁所以就碰碰運氣，睇下會唔會有好噶啦。咁但係就總有啲靚嘅件嘅。咁例如呢個 Elantra 嘅沙板就好靚啦。咁啊，但係運氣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啊，最尾我呢個喇叭幾多錢咧？咁啊，轉頭去埋單揭曉啦。OK， 咁鏡頭一轉，咁我揾咗笪空地啦，咁啊準備試下裝個喇叭上去啦。咁點解唔翻屋企先裝咧？因為我屋企距離 pick and pull 好遠啦。咁假設呢個係唔 work 嘅話咧，我要攞翻嚟退啊，咁啊又要揸半粒鐘過嚟，咁啊來回1粒鐘，咁啊嘥有錢之餘咧，亦都嘥時間啦。咁啊啲咁簡單嘅嘢咧，通常我就會求其揾笪空地咁啊試下 work 唔 work 啦。咁如果唔 work 就直接攞翻去退。咁如果你係抬計抬波箱咧，咁就唔建議啊，翻屋企或者自己車房先搞啦。咁啊直接裝個喇叭上去睇下試下得唔得啊？咁重點係咩咧？呢個係 pick 咗幾多錢咧？俾張單你睇下。咁啊，咁最尾係買嘅錢咧係5蚊8毫3㗎。咁正常呢個喇叭咧係8蚊8毫幾啦。咁因為呢間公司咧佢本身有個 cashback 計劃啦，就好似你去Canadian Tire 買嘢會有 Canadian Tire Money 咁樣。咁呢度 pick 嘢咧 pick 得多咧，佢都會有啲 credit 咁樣。咁呢個咧最尾係用咗5蚊8毫3㗎，但係正常價格就9蚊左右啦。咁啊，咁重點係咩咧？你知唔知呢個喇叭慳咗幾多錢啊？咁你可以睇到啊，呢個喇叭係賣緊180蚊加紙連運費㗎。咁180蚊即係一個係90蚊啦，咁慳咗80蚊，10倍嘅價錢。咁你所以睇到有啲 pass， 如果你 pick and pull pick 嘅話咧，係真係好平啊。不過就唔 gel 頭住啦，因為試下裝上去睇下得唔得先。首先又睇下喇叭咩料啦，即係我原裝嗰個咁。哦係啦，你見呢度咧係裂開咗噶，咁所以佢啲聲出嚟就會有啲塌塌地咁樣。咁啊最尾就當然係上翻個 panel 啦。
搞掂啦，上翻塊 panel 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如果你要換喇叭音響咧，咁其實就好簡單，插塊 panel 出嚟又插個喇叭出嚟啦。咁最後一步就上車試聲啦，咁啊試下有咩分別啦，試個喇叭啲聲靚唔靚啦。OK， 咁最尾就當然係試下聲啦。咁大家想聽咩歌啊？有冇睇《無間道》啊？就不如試呢首啦。我仆街唔記得着車啊！咁啊，啱啱播咧係我部電話嚟噶。咁啊 ，by the way， 咁啊着車先。唔得，都係唔得啊！因為呢首歌冇版權啊，咁啊揾首 low copyright 嘅 music 先。咁啊，各位手足等等，就呢首啦。呢首歌叫做 Heroes Tonight， 作者係 Jan G。咁我未聽過噶，但係佢係 low copyright 啦。咁一齊聽下啦，試下我新裝嘅呢個喇叭嘅效果係點啦。係我人生使得最值嘅10蚊啊！仆街咁撚好聲啊！我以前從來都唔覺咧，原來我部車個喇叭係咁好聲啊！咁啊，今日係唔知點表達我嗰種感覺啊！個感覺係咁，我有啲不知所措啊！突然間啲聲咁靚，有啲唔知點樣表達自己啊！咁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唔講咧，我以為自己揸緊新車啊！真係我人生使得最值嘅10蚊，都唔講咁多廢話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。